安嘅 Alpha 花花邱念欣啊。咁我咧就喺讀書時期咧就參加咗 Face 嘅校花校草比賽，亦都因為呢個比賽咧係俾 Paco 簽咗去做藝人嘅。其實我哋已經出咗第一隻歌 Catch Me Up， 咁就會遲啲就會派第一隻派台碟嘅。咁有可能有機會嘅話，就會喺年尾就會出我哋第一隻專輯。咁其實可以入到呢度真係好開心，因為其實大家裏面咧同隊友啦，亦都會培養到好好嘅感情。我哋每一日都見面，即係一瞓醒，你第二朝早起床，一整完嘢咧出嚟，又係見到大家一齊練舞、一齊唱歌、一齊做唔同嘅嘢。其實已經同你屋企人啊、生活上係有啲好親密嘅人，咁所以係一件成件事落嚟係一件好好嘅磨練都係啦。